有乜嘢你就講啦。叫你去南海啦，或者唔去啊！去啦。睇到你都飽啊，仲去南海，都嗌到你冇嚟咯。連我阿婆都極力反對啊！我屋企嗰啲人冇一個同意嘅，冇一個鍾意你嘅。你中意得啦嘛？我唔鍾意啊！我第一個唔鍾意。你中產真係笑死人啊！我唔算中產啊！次次過嚟買嗰啲嘢，笑死人啦！真係。嗰啲嘢值幾個錢啊？有乜意思啊？我都話最重要就係以後嘅幸福啊嘛！嗰啲先係主意啊嘛！唉，睇就知你哋嗰啲扣數漏土啊！人哋話年紀越老越小氣啊！你睇下你次次過嚟買嗰啲嘢，仲有你自己用嗰啲嘢，有乜嘢係上得到台面㗎？你今次過嚟有冇接順豐客啊？應該都接咗啦，唔接嘅話你估計都唔肯過嚟。搵個地方食飯啦。幾點鐘啊？食飯12點啦就快。我都唔肚餓。到主要都係我要。要。順風車提醒，您已順利完成本次行程。我估都係㗎啦，接唔到順風車你會過嚟？唔係嘅，因為可以會嚟嘅，點唔嚟啫？賺翻少少高速費啊，80蚊，反正又係順路啫。上次你阿婆咪叫你嫁俾我嗎？佢咁話係因為佢話我成日俾你過嚟，佢話咁樣會影響我以後搵嗰啲好男仔嚟嫁。佢話以後我搵唔到其他嘅男仔嫁嘅話就跟你咁樣，係咁嘅意思啊。咁你呢次過嚟幾時返去啊？等陣。仲打算今晚走啦，今晚唔過夜啊。我仲以為仲喺車上過夜啊。今晚唔過夜啊，要準備驗收啊，有嘢做啊，開會啊要。仲未放假啊？咁你話唔使上班啊？有陣時有嘢做啊，要去啊，唔係日日都唔使去啊。就是煩過啦。新年好啊！新年好啊，梁導演。做咩唔戴帽啊？今日？唉。祝你百年好合。你有夠無聊的。去邊度食飯？去嗰度快餐店嗰度試下嗰啲好唔好食啊？邊個快餐店？就呢度。你自己食啦。過年有什麼好吃的都關門了。你真的很無聊啊！年初一就跑來，唉。給你拜年啊，梁導演。拜年呢？梁導演。紅包也不準備一個。給你一個紅包啊！哎，不用吧。微信紅包。微信紅包，你從來沒在微信上給我發過紅包。開個玩笑，誰要你的紅包啊？結了婚才發紅包了嘛？唉，誰走去南海啊？講普通話啊？去南海啊，跟我去南海啊。你想得美啊！年後我可能要去上班了，到時候那個屋子就你一個人住。你那個屋子？ 3個房啊！又不是什麼別墅。
又不是什麼豪宅，說的好像很好，就一老破小，誰稀罕啊？誰稀罕住啊？什麼是老破小？怎麼是老破小啊？比這些還好啦，你看這連屁蛋都沒有，屁蛋都沒有，是不是啊？外牆磚都沒有的，真不是啊？那你非要拿這些來比，那沒得說啊。什麼事都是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。那你怎麼不拿那些豪宅別墅來比啊？你又話去嗰度食快餐，走啊，去走。你肚餓你食啦，我先唔食。我去我婆嗰度食唔好啊，同你食快餐啊。你而家周圍冇嘢食啊嘛，你阿婆邊度冇嘢食啊？有咩食啊？而家過年嗰啲飯店酒樓，人哋休息嘅咩？我見好多冇開門，買對靚啲嘅鞋唔好啊！我對鞋唔靚啊！呢對鞋靚新嗰陣着得耐咗啊，舊咗唔係好靚咯。點都好過你嗰啲雜牌啊，幾十蚊嗰啲。仲話我對鞋唔靚，着咗幾年啫。回力啊，國產名牌，國產名牌嚟啊，民族驕傲啊！先喺呢邊啊！下面還有啊！我去，好漂亮啊！這裡這麼大。下次我騎個電動車過來玩玩。這裡的是白色的。俾拍。又被人認出來了，我去！嗨，你們好！百萬富翁，百萬富翁。講都唔同你講啦，你識乜嘢？係咪啊？去到邊度都有人識你啊！識你啊，唔係識我啊！識我就識你啦。我離遠啲啊！識你啊，唔係識我，人哋嗌你啊，佛山大叔啊！大爺啊，佛山大爺啊！漂亮。那你認識他嗎？你認識我嗎？佛山大叔認得。大叔啊，大爺啦，而家變咗。大哥，大哥。大爺。大爺。即係你所以你成日講呢啲説話就係點解係嘛？唔好惹佢啊！都冇人知。種油菜花，油菜花唯一一個作用就係榨油菜籽、油菜啫係嘛？菜籽、菜拍、油菜油，冇其他用噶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咁佢未出花嗰時可以做菜啊，食咗佢啊？嗰啲菜心唔係呢啲咩？咁唔係啦，邊唔係啫？肯定唔係啦，你問下啦。油菜花嗰啲菜同你菜心嗰啲菜唔同㗎，你寧夏菜心咁唔一樣啊。咁我屋企我婆種嗰啲食嗰啲都係呢啲啦。
睇唔到個屏幕啊！好靚啊！今天中午吃牛腩焖萝卜。滴水，牛腩放进去。我俺我有人跟我一说这个事情说，我说。講乜嘢話？佢話你過，唉，總之唔好聽嗰啲說話啦，煩到死。我頭先同佢爭咗下。唔好爭啦，就唔好理佢。仲有我婆都係今朝早打電話俾我，佢話你又過嚟，打電話鬧我啊！幾點講？然之後佢打電話俾我，佢好惡咁同我講，佢話你又嚟，然之後佢好嬲，佢話佢成日嗌我叫你唔好再嚟啦，又鬧我啊！今次佢話佢要將個門鎖咗，唔俾你入去啊！唉，好煩啊！頭先我同唔好嘈啦，嘈咗幾句。好嬲啊！我話你啱好我喺嗰度行出嚟，我聽到，我講咗佢，我話你唔好咁講嘢啦，講得咁難聽。然之後佢就開始同我嘈啦。鬼鬼祟祟，我正大光明過啦，我幾時鬼鬼祟祟？係啊，你正大光明啊，但係喺人哋眼入邊唔係咁睇咧。咁而家開始講我壞話啦，嗰啲人，我就當你朋友咁樣啫嘛，係咪先？過嚟玩，過嚟食飯，但係人哋唔咁認為咧。講我壞話冇俾我聽到就得啦，你隨便點講我都冇所謂，但係俾我聽到嘅話我就好嬲咯，真係火大啊！帶路先得。咁我同你又冇咩，咁我當你朋友咁啫嘛。你自己過嚟玩，我係冇所謂啊。但係我阿婆同埋我哋條村嗰啲人又成日講。係啦，啊！咁今次翻咗去唔嚟啦。
嗱，我買咗啲橙俾你阿婆啊。啱係咪啊？撳緊未啊？喺增城嗰度啊，我贈予一套俾你啊，簽合同，贈予合同寫明，歲，贈予給歲。啊，你唔好離婚就得啦。我唔好離婚唔得啊？嗯，冇主動提出離婚，好冇啫？同你簽合同，我好有誠意㗎，冇辦法啦，係咪先啦？你揾唔到第個啦。你增城嗰度有2套房咩？係啊。點解會有2套啊？實際佢係一套嘅，一套好大嘅，100幾方。我諗住，一個人住咁大套房做乜嘢？咁啊，所以簽合同嘅先啊，揀咗2套細嘅，即係1開2。咁一套係點樣嘅格局啊？2房啦，2房2廳啦。如果2套加埋就係4房4廳。係啊。你佛山住嗰間呢？佛山咪佛山啦，佛山嗰間但係唔要啦，我想諗住邊度住咁多啊？如果我嫁咗俾你，但係我生仔量，我只係願意生一個。可以啊，冇問題啊。蘇啊，生咁多做咩啫？養個細蚊仔要幾多錢啊？起碼幾十萬啦，少則幾十萬，多則百幾200萬。唔理係男定女喎。可以啊，我唔重男輕女，所以我最蔑視就係蕭錦蓮呢個人噶啦。我再問你嘅呢個問題，你老實同我講，你究竟年紀幾大啊？唔知係要問啊？你連呢個都唔肯講啊？你係咪真係要問先？係。屬狗啊，你自己計啊？你可唔可以直接講啊？我點知啊？孖五。孖五啊？數喎，你都估到啦。數喎。有幾年就退休啦，唔好話我要做到90歲啊，做投資點會退咩休啫？你唔信就算啦。睇到啦。年紀嘅嘢只不過係一個數字啫。你嚟講，你遇上我已經好幸運啦，跨越階層啦已經。仲有幾年就退休啦喎你。冇。都差唔多到做阿爺嘅年紀啦。咁你呢個年紀，好多人都做阿爺啦。如果佢個仔結婚早啲嘅話，唔算啦。人好好，我都做。算咩啫？咁你又笑咩啫？唔好意思，唔好笑，唔好笑，唔准笑，唔准笑，唔准笑，忍住，一於忍住。你估啊？唔係水壺啊！你以為送個水？唔係水壺咩？乜嘢啊？我點知啊？估啊？估唔到啊？書中自有黃金屋，書中自有眼如玉，知識就是財富，知識改變命運，耶！炒股書啊？唔係得一本係嘅，得一本係嘅。唔係教你炒股啊？知唔知啊？我睇呢本書係我所有睇過即係關於投資嘅書裏邊最重要一本書。睇咗呢本書就整質的飛躍，即係你有經驗嘅人先睇得懂，但係有啲咧你冇經驗咧，你一樣可以睇得懂。咁你當我學習啫，我冇叫你炒股啊，即係明唔明白啊？呢本書啊，霍華德啊，得啦，唔好廢話啦，霍華德嗰啲攞出嚟。咁你得閒冇嘢做，多啲學習啊嘛，所以你就係嘛嗱，呢度一本，呢本啊小説啊呢本，張愛玲啊，張愛玲係近現代女作家裏邊排名第一嘅，有冇睇過啊？紅玫瑰與白玫瑰有冇睇過個書啊？小説啊？冇。將女人比喻成為2種人，係紅玫瑰，一種係白玫瑰。嗰啲攞出嚟。
得閒睇下咁樣樣，當係消遣啫嘛，小説嚟啫。嗱呢本啊，嗱呢本啊，呢本啊係人際關學啊，經典啊。所以你成日講唔識同人哋搞人際關係，你學下，即係係嘛？學下呢度有好處啊！嗱，我算把啦，攞過嚟。新買嘅未開。人性的弱點。佢個書，你攞翻去自己慢慢睇啦。呢啲唔好咁掉好唔好啊？我專登買過嚟俾你睇嘅，所以我唔睇啊。人哋嗱呢度人際關係啊。人性的弱點我唔知啊，仲使人教啊？仲使睇書啊？呢本書啊係咩咧？係所有即係話暢銷書裏邊咁多年都非常之暢銷嘅一本書，你睇下人哋嘅思想啊嘛。冇用噶，睇呢啲做咩啫？所以你就係智商稅買呢啲有用㗎。冇俾我睇啦！嗰啲係咩？攞出嚟，仲有乜嘢？呢度啊嗱，即係人與人相處啊，呢兩本書啊，即係睇下點樣同人哋相處啊，都講都有啲道理㗎，裏面講。點解唔喜歡讀書？秋姑娘，係啊，呢度呢啲書好弱智㗎。唉，所以唔係咁講㗎，即係。我睇呢啲書，我做乜要睇今日頭條好過啊？黐線！起碼人哋嗰啲，冇俾我睇呢啲好弱智呢啲書。嗱，睇呢本啦，嗱呢本係以前買咧，以前參加嗰啲咩嚟㗎？以前參加。中國淑女。佢裏邊講好多講好多嗰啲社交啊、穿着啊、禮儀啊、心態調整啊，即係人啊。點會好弱智啦？使咩人教啫？呢啲嘢每個人理解，每個人思想，每個人理解唔一樣㗎，每個人嘅經歷唔同。佢講呢啲，同埋嗰啲咩穿着品味嗰啲，每個人審美唔同㗎，咁每個人風格唔同㗎嘛，性格唔同㗎。佢呢度係講佢呢套書咧有兩本嘅，一本叫做淑女，一本即係男嘅睇叫做紳士啊嘛。冇俾我睇呢啲真係嘅。佢係講一啲好基礎性嘅嘢，得閒讀下書幾好啊！裏邊寫得嗱呢度食西餐啊，係嘛？點樣餐桌禮儀啊？唔要。吸引眼球，主要係吸引眼球嘅。一本我都唔要。啊，唔要啊？你攞翻去自己慢慢睇啦。我睇過啦。我使咩睇呢啲？你教我自己點過好人生。我嘅人生有我自己嘅感悟，唔使睇呢啲嘢。咁咪你咩？睇多咗呢啲書，反而仲變得更弱智啊！知唔知啊？咩唔弱智啊？你話乜嘢？所謂嘅雞湯文學有啲啊。唔係你覺得咩嘢係唔弱智啊？平時睇咩書多啊？即係就係睇今日頭條。係啊，咁你仲睇咩啊？依家都冇咩人睇嗰啲紙質書啦，一般係喺上網睇嗰啲文章，唔係咩？今日頭條啊！啲人寫啊啲好低 B。你又話有嘢想同我講，你想講咩？好多嘢講啊！咁你而家講啦。我做緊嘢啊嘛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最近啱啱上嗰排啊，股市有兩隻新股上市，一個叫做摩爾線程，一個叫做木希股份，都係喺上海科創板上市。中要抽籤，一支籤中到一支籤有500股，上咗市之後呢，500股摩爾線程可以賺到40萬，500股可以賺到40萬，哇！嗰木希股份賺30萬，一上市將佢你趁住佢個高位拋咗佢，但係呢，一萬個帳戶都冇一個帳戶中到籤，好難先中到籤。
然之後呢？你想表達咩？唉，講你究竟想講咩啫？即係喺股市裏邊咧，好多賺錢機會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然之後呢？舊年你有冇聽過普普馬特啊？普普馬特嗰時我睇過，差唔多去到成100蚊一股啊！我冇買啫，後尾升到300幾，哇！今次又回落翻嚟咧，我話一定孭佢噶啦，我睇住佢噶啦，所以咧係嘛？情緒價值呢啲叫做新消費啊！喺股市上邊，不過你唔懂啊，唉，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你講咁多炒股嘅事，你想表達咩啊？咁啊，大家交流下啫，係咪？同我交流呢啲有咩用啫？咁你係呀，真係日印嘅嘢學習唔係一步到位噶嘛，你要慢慢積累噶嘛，明白啊？你想呃我炒股啊？我唔係呃你去炒股，我上次同你講啦，如果你去炒股，你啊最多買1000蚊就好啦，係嘛？咁你講咁多做咩啫？你炒股咁你咪炒咯，同我有咩關係啫？你同我講咁多呢啲做咩啫？你唔係即係你認識下啊嘛，即係係嘛，聽下呢啲嘢。所以唔知你個腦諗咩？係傾下偈交流下啫。你同我傾呢啲有咩用啫？咁 OK。真係奇怪，成日講炒股。其實實際上咧，你好多有價值嘅嘢都係你身邊嘅，你唔即係等於你今年2026年係嘛，又開始踢世界盃啊，係嘛？踢世界盃踢足球本身就係一項體育運動，點解嗰啲人攞踢足球嚟賭博咧？係咪先？即係你賭嘅嘢，你乜嘢都可以賭嘅，你唔關事係炒股係賭㗎，係咪先？你本身同個人有關係，咪同嗰件嘢有關係。你中意炒股，你咪炒咯，咁係你自己嘅事。成日喺度同我灌輸一啲炒股嘅正向嗰啲好嗰啲。俾我講下啦，係嘛？講少少觀點得唔得？唔好成日。仲想講咩啊？你咪話有好多嘢想講咩？係啊，我放喺車上邊啊嗰啲嘢。咩啊？到時攞過嚟俾你睇，你就知啦。你而家去過去攞。我都整緊啲嘢啊，因為你讓啊。得啦，我哋讓你去攞啦，我睇下係乜嘢。去啦。我又要洗手喎。問下先。我要洗手喎。我睇下你攞啲乜嘢過嚟，俾我睇。你估啊！我估咩？我點知啊？你估啊！隨便估啊，係啦。黐線！快啲！有排講喎。去啦！有排講，咁你都要講㗎。有排講，如果講唔完，食完飯再講好嘛？好，嚟。我哋有乜嘢啊？我哋啲人係咪先啦？我睇下你有咩花神。OK。你敢信？我今天中午在我租房那裡準備開我的電動車出門的時候，看見了一張紙條。那在這個位置我看到一張紙條，剛開始我還以為是哪個小朋友調皮放進去的，然後我拿出來一看，竟是寫了這麼多字，可以認識一下嗎，朋友？看到你好幾次了，這個你還是用繁體字寫的你。挺想和你交個朋友，希望您能加我微信。我知道肯定會有人說，這是我自導自演自己寫的一張紙放在這裡，自己編的，肯定會有人這麼說。但是我想說，如果這真的是我自導自演，我自己編出來的話，那我活不過明天，行了吧？不要什麼都說是我自導自演的。我這個人拍視頻主打的就是一個真實，不敢說100%吧，起碼
有95%以上都是真实的。看他写的字，看起来不像是那种小伙子写的。假个屁！我租房的那栋楼住的有很多那些外省的，就是在我们镇上做工程的那些工人，估计就是他们那些人。那些人素质好低。昨天我电动车这个脚垫莫名其妙多了很多泥巴，肯定是那些人把他的脏鞋底往我这个脚垫上擦，搞得脏兮兮的。昨天气得我还跟房东投诉了。我有一包湿纸巾也是放在这个位置，也给我拿走了。然后那个1楼还有楼梯那些地板上到处脏兮兮的，都是泥，丢的到处都是那些烟头。把自己的脚底的沾了那些泥在我电动车脚垫上擦，你说这种人怎么那么贱呢？我住在那里1个月都不到，我都有点想搬走了。前几天买了一个洗衣机，就是单人用的300-400块那种小的洗衣机，买回来现在用不了，因为我租房那里它的电压太低了，那个洗衣机转都转不动，脱水的时候也转不动，洗的时候也转不动。我知道这不是洗衣机的问题，是它那里的电压太低了。之前买过一个新的那个吹风机，在我奶奶那里都可以正常用的，然后拿回我租房那里就是用不了，就是电压太低了。我感觉住在那里很多电器我都用不了。要是能租到更好的我就搬，我就不住那里了。不过在我们镇上不像城里有那么多房可以租，都没什么人出租的。镇上那些房子都是一栋贴着一栋，然后一点光线都没有，又旧又脏。我之前就看过2-3家就是这样的，而且租金还不便宜，里面真的一点光线都没有，然后楼又旧，所以也真的是不好租啊。